到秋風天咧又乾真真喎，搽幾多嘢都唔掂嘅，仲要拗來拗去。嗱，呢個視頻你哋要認真聽啊！銀耳咧係特別針對個豬肺㗎噃，佢含有豐富嘅銀耳多糖，上咗年紀流失咗啲膠原啊，要適當入翻啲啦。傳統嘅銀耳咧，我哋又要浸啦，又要洗啦，煲出嚟咧唔一定出膠㗎喎。為咗方便咧，我就中意用呢個本草銀耳啦。佢喺種植嘅過程中咧，冇添加任何嘅化肥同埋農藥喎。而且咧係用咗致亂嗰部分鴉片控乾而成噶，聞落去咧係冇酸味同埋噏味嘅喎。關鍵咧佢係用嘅時候唔使洗唔使浸，直接擺落去煲就 OK 噶啦。且出膠率仲要好多添。雪梨乾、銀耳、百合、蘆根、搣咗核嘅紅棗、圓肉、話梅，大火煲開，轉文火煲40分鐘，再擺埋啲冰糖同埋杞子落去，等啲糖溶咗就飲得噶啦。呢個小屌梨湯咧就煲好啦，煲出嚟膠質滿滿噶，飲落去咧有梨嘅清香，話梅嘅酸甜你睇下嗰啲銀耳就咁煲都煲到起晒膠噶，食落去滑捋捋噶，正啊！尤其秋冬天乾真真，飲幾多水都覺得頸渴嘅，敷極面膜都話冇咩變化，仲起晒蛇皮嘅。靚女要識得多啲煲湯水慰勞自己跟住百菇鹼好食又有益。